我親眼見住佢入蘭桂坊嘅，你唔信我？你如果係有得可以同佢拆掂，自己為咗拆掂一定拆掂咗啦，定係揾唔到佢個人，我先可以再問下其他人嘅意見㗎啦嘛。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嘅講清講楚，我係你哋嘅主持阿 J。咁上一集咧，我哋係冇交代清楚，其實呢個係乜嘢節目嚟嘅。我隔離兩位都好，而家都係有少少 confused，唔知係要做乜。零知啊！呢一個節目其實係想以一個討論形式，睇下我哋呢一代嘅年輕人啊，喺呢啲唔同嘅議題上面有啲咩嘅睇法。頭呢兩集我哋 focus 落去少少呢啲感情上面嘅問題先啦。咁觀眾都可以歡迎喺下面，即係睇下會唔會話貼近佢嘅諗法多啲啊，定係佢嘅諗法多啲咧？你自己有自己嘅見解。介紹翻我哋今集喺我身邊嘅兩位咧，就係我哋兩個啦。就係兩個啊。其中就係上一集好冷靜地去分析、去處理所有問題嘅一姐 Bri 姐啦，唔係啊，同埋上一集牙尖嘴利啊、唇槍舌劍嘅阿媽牙尖係咪？牙尖仔。牙尖仔阿媽嘅，你真係越講越衰，你自己 Q 黐線嗱，唔喺份稿度噶，真係唔喺份稿，唔喺份稿度先。但係上一集我哋講嘅呢啲男女嘅感情上嘅問題，大家對自己嘅表現係點啊？佢點睇？我嗰啲中肯啦，講出咗好多唔夠膽講嘅嘢咯，佢都認同㗎。我覺得就 random 咯 random 啫嘛。咁今集會唔會繼續用翻？尤其係你唔係 random 啫咩啫？唔知啊！你係講個英文字就敷衍了事喎。最主要係你咧，你會唔會用翻上一集嘅態度嚟處理咧？睇下佢講啲嘢點先咯，離唔離譜咯？今集都係講一啲感情上面嘅問題，不過同上一集唔同。上一集我哋比較上係由女性角度嘅盤阿媽睇下佢會點樣去處理各種問題。今集調翻轉啦，我哋會由男仔嘅角度去有一啲難題，睇下我哋女方嘅代表啊 Bri 姐會點樣去處理。睇下咩龍撩先啦佢。今集嘅主題就係女朋友究竟想點？喂，大家好難捉摸，冇啦，set 下機又買奶茶咁樣樣，點摸你睇下有冇嘢喺度？咁啊，嚟個熱身題先啊，兩位。問問佢咩喂？咪兩位都可以參與下嘅，你都可以做人男朋友啊！我覺得係好典型嘅性格問題嚟嘅，甚至乎你冇拍過拖，你都應該聽過呢條問題㗎啦。情況就係女朋友話：我係咪肥咗啊？你話係咧，又好似 hurt 到佢。你話唔係咧，又講個大話。佢又話你講大話呃佢㗎啦。係啊。咁啊，首先問下媽先，你會點樣處理咧？有少少挑戰性喎，呢條問題已經第一條就答唔係咯。唔係，唔都答係。咁可能佢真係唔係肥咗嘛？即係氹咗佢先啦。先氹 yes。咁如果佢真係肥咗咧？如果佢真係肥咗，換個唔係。問下 Bri 姐啦，女朋友問呢條問題係想點咧？係咪真係佢都覺得自己係肥咗先至會無端端問呢條問題？哇！咁你好多問題延伸出嚟喎。首先你係咪真係想問呢個問題先？第二啦，你問呢個問題嘅目的係啲咩先？即係問出呢個問題嘅話，都應該係想聽到真實嘅答案咯。屌，一定服啊！呢啲咩一定服㗎。唔通話我係啊，肥咗好多啊！咁啊？咁唔係，成個瓜咁啊？傻啦你！唔通講咩話你好瘦啊咁樣啊？冇啊，一路都咁靚咯。如果真係肥咗，咁咪一齊減肥 keep fit 咯。一齊減肥。即係你而家覺得我肥啦，即係而家嫌棄我啦。咁算啦，咁你換個身啦，你換個揀個身啦。哇！嗰啲乜團嗰啲個個都好瘦㗎。相信鏡頭前有人唔誠實啦。Anyway， 我哋進入下一條熱身問題啊！我要附加題啊！咁我諗咧，男仔都會問女朋友：我咪樣衰咗啊？真係唔會問啲，係唔會問呢啲係唔會問。我哋有自知之明㗎嘛。即係你哋嘅自知之明係咪真係知道自己樣衰咗？係唔係咗咯？冇得再咗㗎咯，都盡咗。OK，好啦，唯有咁啦。你講真點？唔係點樣問呢啲問題先？第二條嘅熱身題，你哋兩個準備去食飯啦。男朋友問女朋友食咩好啊？女朋友嘅回覆係是但。根據個人經驗啦，是但係一個最唔是但嘅答案嚟嘅。我想問 Bri 姐啦，其實通常問你食咩想講是但嘅時候咧，究竟係 A 真係唔知想食乜 ，B 其實自己心入邊有選擇但死都唔想講 ，C 其實想知道男朋友想食咩 ，D 就純粹唔想諗。E 係其他。嗱，我覺得我自己嘅個人意見咧，係唔可以概括晒所有嘅女朋友嘅。勁頭盔啊你！你做官啊你！我會覺得係，我真係諗唔到食咩咯。如果你諗到食咩嘅話，咁咪跟你食咩咯。咁如果講是但嗰個係男朋友咧？咁你又是但，我又是但食咩？咁可能係男朋友覺得啊是但好麻煩，咁求其食咯，即係
麥當勞食哇！你係咪就肯食麥當勞先？麥當勞都好貴㗎。嗱呢啲做作啦，我覺得做作。上次我哋有講過兄弟啊、朋友啊，即係點樣排咧？上集有輕輕講過啦。recap 翻先 ，Brie 姐你會點排咧？你上集係平排啊，全部平排咁樣。無線發展係一樣咁樣嘅。唔係嘅。咁真係唔使排啦。我係愛情擺先嘅。而家新拍拖㗎啦，男朋友冇耐嘅啫。上個禮拜約咗今日，跟住約咗去食飯。咁但係今日姊妹同你講唔得啊，我好急，你要出嚟，我一定要同你講，可能佢發生咗啲事，可能分手，話你一定要出嚟傾，我唔得，好 emo 啊！你會拒絕姊妹話我唔得，我真係約咗男朋友先啊？定係你會處理咗男朋友嘅心情，然後同佢講啊，你俾我去姊妹度啦？首先我會睇下我個 friend 個情況嚴唔嚴峻先，即係如果佢係好 depressed 啊、好 emo 啊，我會同我男朋友交代好，咁就揾我個 friend。我覺得佢點樣都係揀兄弟嘅，即係睇佢樣。唔係咯，佢一定唔係。唔係咩？睇下邊個 friend 啦，或者哇，唔係 Matthew。唔係啊，都係要睇下佢發生咩事啊！你冇啦，有乜打過嚟玩約？佢哋冇亂，喂，黐線！我都冇。Matthew 係咪講失戀？咁啊要聽聽喎，定係可以一齊聽咧？一仔兩尾啊！黐線，咁啊唔好。咁如果姊妹分手，同男朋友交代清楚先，咁佢理解到我嘅，咁可能就約夜晚，可能約聽日，但係唔可以冇咗個 date 咯。或者你 keep 住都有個 date 嘅。一定要，但係咁啊佢有啲唔同喎，我係如果咁你冇得分身噶嘛，咁冇辦法啦。係食完飯再去咯。食個快飯咯。好 common 嘅一個情況就係，可能有陣時啲男朋友係唔會咁中意嗰啲姊妹嘅，相反啲姊妹可能會 bad mouth 啊，或者咁樣，咁你都幾衰喎！人哋啲姊妹 bad 翻你。男朋友覺得啲姊妹帶壞咗佢，係有呢啲情況。如果係有摩擦咧，點樣解決？男朋友話：你唔好再同阿邊個玩咁埋啦。佢成日咁樣咧，覺得 bad influence。我會睇下係咪真係有咁樣嘅情況出現先。無論係邊個講呢件事，睇下係咪真係有個情況出現咗啦。如果佢哋雙方係冇機會見面嘅話，咁就應該可以少啲摩擦嘅。定係你會首先幫佢澄清下先咧？係即係佢唔係咁㗎。哎呀，你會唔會有啲誤會啊？佢唔係你想象中咁八婆啫。咁 friend 係自己揀翻嚟噶嘛，咁男朋友都係自己揀翻嚟噶嘛。每個人對每個人嘅態度都唔同喎，所以我冇得 judge 佢哋對呢個人嘅態度咯。又假設如果你嘅姊妹真係成日喺度話，你男朋友你睇佢就知係 fuck boy 啊，成日去呢度去嗰度。即係叫你飛咗去㗎啦。第一步就係睇下呢個男朋友係咪真係對我好，咁係咪真係有啲我個 friend 講嘅唔好嘅嘢發生過？無論你係友情好定愛情好咧，你陷入咗一段感情入邊咧，你都係蒙蔽點相的。你啊，你啲兄弟同你講話，我啲條女八婆嚟喎，抽 X 嚟㗎咯喎！哇！做咩揀佢啊？世界上有咁多條女，唔揀其他，揀佢。咁都可能幫佢 defend 一下先嘅。嚇！你仲幫我？你仲幫佢？你冇得愛救啦！咗10年兄弟啊！你一定後悔啊！你柒頭咁嗰啲。我親眼見住佢入蘭桂坊㗎，你唔信我？信一個識咗3個月嘅女人？你唔係啊嘛？你盲撚咗啊？咁你哋拍拖應該係有足夠嘅信任㗎嘛？親眼見到。咁你真係而家唔信我啫？我同佢做咗10年 friend 喎。又唔係咁講，咁你揾啲時間去查證一下咯。咁對個女仔又唔公平㗎嘛？咁你都係聽個女仔講嘅啫。好啞啞添，真係同上集表現爭好遠喎你。係啊，我撈唔到個情況啊，因為其實係完全係諗唔到有咩蘭桂坊，我都未去過咁樣就。我哋去下一條問題先。大家心入邊嘅標準係去到一個咩嘅地步會見家長咧？雙方見家長啊，係咪難諗少少啊你？偷師喎呢個。我嘅話，我覺得我足夠信任佢，你見佢定佢見你？一樣雙方。你唔會見咗一邊，跟住另一邊唔見咁樣係咩環境咧？咁如果你朋友話我唔想俾你見我家長，我哋下次先啦。哇，咁啊，咁衰少少咯佢。唔係啊嘛，大佬啊，你又見得我又唔見得，咪就係咯，你隻國寶級嚟㗎，咪咯貓。如果佢話我唔俾你見係保護你啊，點解要保護我啊？你又當佢熊貓啊爹哋唔？中意你啊！
哦，咁啊咁。咁樣啊？譬如話我阿媽唔中意你嘅話，點解會無啦啦唔中意？我都未見過。呢個就係下一條問題喎，即係你阿媽話呢個男仔媽咪唔中意，擦眉擦眼咁樣都唔幫好人啦。佢啲原因唔需要你覺得合理㗎。因為冇禮貌，上嚟淨係買生果。呢啲已經係好 valid 㗎啦，即係可能真係純粹覺得睇真係唔順眼啦，即係。咁咪談下佢先咯。我會再研究下個原因先。外在條件即係處理唔到嘅話，咁我就會唔同佢講嘅。如果係一啲好大嘅問題，我會同佢講傾啊。打翻人鬆張，係啊，通常真係講呢啲咧又摁腳，又食煙。食煙喺我嘅關咧已經係冇可能過到啦，可能佢有啲好壞嘅習慣嘅，我會同佢講，而佢自己改唔改係佢自己決定。咁如果係阿 Auntie 唔中意你咧？睇下咩原因唔中意我咯？即係話你粗口爛舌啊，淨係識打牌啊？係咯，好八婆啊！哇嗱，呢啲係你講啊，舉例啫。咁睇下男朋友中唔中意我咯。正常嚟講咧，佢就會同我講咗先嘅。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媽寶男啊，即係淨係聽佢阿媽講嘢咁啊同媽嘅話咧，拍拖算啦。係啦，作為女朋友係會好辛苦咯。你知婆媳關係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啊嘛。我冇呢啲㗎，我冇識啊，因為譬如話你阿媽可能係唔中意女朋友嘅樣喎。咁又唔會咁偏激又唔關事嘅。咁你啱啱都話我擦眉擦眼啦。我哋幫佢收眉啦，再幫阿媽收皮啦，咁啊得啦，搞掂，收完眉靚翻。下一條問題就係有局外人，你阿媽又好啦，朋友又好啦，見到你男朋友做一啲你冇辦法相信佢做嘅嘢， negative 嘅所有嘢都係。negative，你做 positive 嘅嘢，你會唔知啊？你會唔會去查去 check 佢，定係你會同阿媽講我知佢冇啊？你會信咗媽講先啦，定係信咗男朋友先？好睇究竟呢樣嘢係佢嘅懷疑啊，定係有真實嘅證據？咁如果佢 show 張相俾你，咁咪冇得傾啦，即係純粹噏啫。佢話即係哇，嗰啲就見到有雞竇咁樣影咗，係啦咁你可以點啫？而家係講緊懷疑啫，你會直接話啊，佢一定唔會咁做啊，定係係你點處理？我會 defence 咗佢先嘅，唔會嘅。佢應承佢話唔好食煙，佢冇食過煙啊咁樣。如果我媽繼續咁懷疑嘅話咧，我會睇下呢件事會唔會傷害到佢自尊心先啦。其實食煙呢啲嘢嘅話，可能就問佢，喂，你有冇食煙啊？佢可能會答我真實嘅答案。但係如果佢話你有冇入雞竇啊？佢好認真問。你係咪有雞？我哋遠咗少少得唔得啊？你有冇去建興買羽毛球拍咁得唔得？嗱，食煙呢樣嘢，我覺得佢有都唔會認喎。如果你講明係唔中意嘅話，我會聞到㗎嘛。翻工嗰度多人食啊！喺隔離嗰條棒啊嗰度。即係同居啊，咁佢都有煙癮嘅。你咁快同居嘅，你就想，咁快同居啫。咁我咪直照問佢咯。咁如果佢冇做到，咪冇做到咯。你會直接 defend 咗佢，跟住就算啦，定係你 defend 咗佢再去查案咧？即係睇下佢係咪真係櫃桶收埋啲火機啊咁啊！但我覺得咧，好睇呢個嘅，我對呢個男朋友嘅信任程度咯。如果佢擺明我溝佢嘅時候已經知佢煙民樣㗎啦，或者係嗰啲 reputation 點咯，你話佢啊？專業用詞 reputation。調翻轉啦，如果你有嘢隱瞞咧，用翻頭先嘅例子啊，你姊妹喺你男朋友背後數你個男朋友喺度講話你飛去啦，係啦，你會唔會同佢講話？係啦，我啲 friend 話你喎咁樣。係或者男朋友深刻發現咗，喂，你個姊妹咁樣講我嘅，佢係咪唔開心啊？喂咁嚇，有啲人話你開心嘅，真係喂屌你擦眉擦眼得，你我係耶哥，你有咪錄㗎？好開心咁啊！佢有冇將呢件事擺上心啊？解費咁擺邊啊？擺攞有。其實有機會佢淨係 care 我嘅感受啫嘛。梗係 care 啦，咪就係 care 點解你唔同佢講有件咁嘅事咯？即係你聽完就算。好多時候啦，我唔會將我啲 friend 同我講過嘅嘢一五一十咁同我男朋友講，尊重我朋友亦都尊重男朋友咯。啱嘅，你都要對個 friend 好嘅。啊，你唔可以齋對男朋友全部話晒俾佢聽。如果我冇同男朋友講呢樣嘢，某程度上都係代表我唔認同呢樣嘢咯。唔係話你唔講就等於唔認同嘅喎，你可以認同咗，但係你唔想 hurt 到佢，所以唔講嘅喎。如果你係唔認同嘅話，可能個處理方法就係第一下已經同佢講，佢咁樣話你，但係你唔講就好似你隱瞞緊你自己嘅諗法咯。咁我咪爆咗我個 friend 嘅秘密出嚟咯。但係講緊你男朋友壞話都係秘密咩？我覺得係睇下咩人咩 friend 講到咩程度。你接受到你啲朋友討論你同你男朋友嘅嘢？你問我喺男性角度嚟去講，其實關佢兩事咩？拍拖係兩個人嘅事啦，但係如果你有一個需求要同你班 friend 去尋求幫助嘅話咧，咁你都需要佢哋嘅幫助吧。一兩個位唔開心咁，你咪都要揾你有人講下噶嘛。即係哎呀，點解會咁樣啊？咁啊講兩講下冇事啊，
啦，即係係，通常都係咁咯。男朋友都揾人傾佢自己嘅感情問題，可能嗰個 friend 深刻仲清楚過你添啊！即係你哋之間嘅矛盾，究竟男朋友嘅心底入邊嘅諗法，可能佢講得仲多過俾嗰個人。但我會睇下佢個 friend 係男定女咯。有分別咩？好大分別。點解咧？嗱，我都想問點解咧？咁你男性有男性角度，女性有女性角度，咁我哋 friend 就 friend 啦，你仲理得佢男 friend 女 friend？有陣時就係想問你知唔知我條女諗緊啲咩？咁我問條仔嘅時候，佢更加唔知㗎。你呢個係兩回事，一定係問女仔朋友嘅喎。我會想知道佢係咩嘅態度去討論呢個問題，要問意見啦，定係問我好撚想分手。咁樣嘅態度？咁都係意見嚟㗎。唔係，咁你問意見下，你覺得我女朋友諗緊啲乜嘢係一個溫和嘅意見？你 rational 嘅 friend 你就唔會令，即係你明唔明啊？莫教人分妻啊嘛。佢自己態度。咁如果佢自己態度係咁咯，佢問男 friend 女 friend 啊，佢呢個態度都唔啱啦。你咁講嘅話係。但我覺得佢有呢一個諗法，會唔會應該同我講先？咁同你講得呢個諗法都已經係 firm 咗先會講得出口啦，係咪？探討咗，即係我哋不如計劃下分手啊！ out of scope，純粹係問意見一件事仔發生咁樣，我純粹係想噏一噏咁樣嗰啲嚟嘅啫，但係聽日就冇事㗎啦。咁噏又得嘅。你自己會去到一個咩程度咧？即係如果我係好 depressed 嘅話，咁我咪問下我身邊最 friend 嗰啲 friend 咯。係咪真係乜都會講晒？唔係㗎。講到一個點，你啲姊妹都話：屌你飛咗佢啦，仆街嚟佢！後尾件事已經解決咗㗎啦，但係你啲姊妹都繼續話：仆街啊，飛咗佢啦！係假設你條仔發現咗啦，咁佢咪怪你點解你當初唔同我講咗先咯？或者你有質疑，點解唔係同我提出先，要同啲姊妹提出咯？如果係有得可以同佢拆掂，自己為例拆掂一定拆掂咗啦，定係揾唔到佢個人，我先可以再問下其他人嘅意見㗎啦嘛。咁佢喺度嘅話，就拆掂咗啦，啱唔啱先？啱。我哋跳少少啦，去講錢喎，呢啲比較實際啲嘅。阿媽，你上次就係話 AA，然後有節日就你俾嘛？咁你點睇咧？我上集都係講 AA 㗎。節日就男仔俾。睇下咩節咯？譬如話我生日嘅話，咁咪佢俾咯；佢生日嘅話，咪我俾咯。呢一條問題係針對翻我哋學生嘅呢個身份啦。男仔去拍拖嘅時候，絕對比起女仔咧，喺一個生活習慣同埋尤其是錢嗰方面係會有一個好大嘅調整嘅。女仔未必咁明顯一個效果，但係男仔即係可能我食個碟頭飯平時，但係我拍拖之後好多日子都唔可以淨係食個碟頭飯啦。唔係 aware of 呢樣嘢先，即係男仔拍拖係會使多錢嘅，比起日常。To be honest 啊，我會覺得女仔拍拖嘅時候都會使多咗錢嘅，例如買衫咯、買化妝品咯、買。我哋平時唔買嘅。係咯，即係唔拍拖又唔買㗎。你起身就咁樣㗎啦，今日。唔拍拖就唔化妝㗎啦。你今日有冇拍拖？今日又化妝。跟住拍嘢啊嘛。返學唔化妝啊？咁你日日都唔食飯嘅，日日都食碟頭飯嘅。真係日日食碟頭飯啦！平時你晏晝又去呢個 cafe 啊，又一粒樣。我食橙仔嘅咋。橙仔就要加雞翼，又要加雲耳、加皮蛋。其實係想問，用呢個學生身份嘅時候，未必 afford 到 fancy 嘅嘢，標準係點咧？即係有冇話拍拖我接受唔可以 M 記㗎？即係至少要咁樣先啊！如果唔係大節日，即係唔係咩聖誕啊、1週年紀念啊，我其實覺得食下飯都幾開心嘅，食壽司郎啊，壽司郎至少200蚊啊！其實食下啲好食嘅嘢咁就好開心啦。你婉轉㗎，婉轉㗎。係啊 M 記拍拖你咪攞個 M 記過嚟鋪張 picnic。我又要搞啲花神啦。係啊，即係 M 記都要有一個設定喺度先算。嗱，唔搞花神都得。你幻想下先喎。哎呀 BB，今日我哋食 M 記，就我咧吹香雞翼都唔嗌，大家一人一個芝士好唔好？如果你每一次拍拖都 M 記，又唔係咁咪叫你埋一齊。我但係一個禮拜見3次，咁你一個月食2次都得啩？ OK，食 KFC 咯，唔好食 M 記咯。肯食 M 記的女人，佢係要錢呢樣嘢咧，會唔會影響你對男朋友嘅觀感咧？佢係好肯投放感情、時間，乜嘢都投放落你度啦。但係錢嗰度佢成日都好，其實孤寒少少嘅。買禮物又話哇，又成日嫌貴啊，成日都講噶啦。買完份禮物又講成世又話哇，只要上次我買咗嗰份禮物買咗成5嚿水俾你噶咯噃，即係咁樣。即係如果係咁樣，會唔會影響個觀感上面？好影響。如果佢係咁喺度講呢樣嘢嘅話，我會自己覺得你係咪覺得我唔 deserve 呢個價咯？嗱，你而家物化女性啊！我唔係物化女性啊，我係覺得男性物化女性咯。你覺得我唔 deserve 呢500蚊嘅時候，你先會係咁喺度講啫嘛。如果你係真係覺得我係好 rare 嘅，咁你就會連500蚊都唔會去攞出嚟咯，唔會攞出嚟講呢樣嘢咯。你都屬於孤寒嗰批啦，喺我心目中。點解啊？嚇你
你大孤寒啦。如果你有1萬蚊嘅話，你會使幾多喺你女朋友身上？唔知我一拍拖就唔會孤寒嘅咯，多過一半，合理啊，合理。喂，咁去食好啲，我自己都有份食噶嘛。即係多過半，即係多過係啊半。如果你話我 bonus 冇啦啦懟1萬蚊落嚟，講真去晒都唔係問題。真係喎，但係問題係佢而家冇1萬蚊，同埋冇女朋友。非常之好嘅收尾啊，我覺得。其實你拍呢啲咧都係想 Q 我嘅啫，都係 Q 我呢啲啫。又係啊，唉冇啦，得啦。先你唔係可能呢條片出去咧，之後你就會有有女朋友你個頭啊！ Yes 所以而家1萬蚊夠全部我使啊！走埋，走埋。又講今集爛剪。亞洲燈。聽到唔少嘅意見啦，下一集我哋會離開一下感情嘅。唔好再 Q 我啦，冇啦，冇啊，佢都冇嘢分享。冇啦，1萬蚊我使晒啊！而家就係。下一集會係咩啊？下一集會係咩？大家期待下啦。